Hello，大家好，我係細細老師。而家咧係我啱啱返到屋企，今日開咗一日診咧就好攰啊，加埋聽朝我一早又要出去有嘢做咧，所以咧我準備瞓覺㗎喇。咁不過咧喺準備瞓覺之前咧，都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嘢。今次咧就唔係分享今日開診裏邊嘅我嘅所見所聞，唔係要提醒你呢啲嘢。而係我將要瞓覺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瞓覺嘅少少一個特別嘅我嘅心得。咁其實咧喺近來咧，我都聽過唔止一次咧，就有一啲嘅資訊咧，就係叫咩啊？即係指出提醒大家咧，瞓覺時候個溫度咧就越低越好。咁咧呢一個咧喺科學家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原來咧體温較低咧係會有較高嘅睡眠質素，咁所以咧就鼓勵大家咧記住咧咁熱天氣一定要開冷氣瞓，開得越凍越好，最好咧係喺19至20度。嗱，呢個唔係我講嘅，呢個咧係我聽見咧喺網上面咧似乎有唔少嘅人咧都引用緊某一個所謂科學研究嘅資訊。嗱，我唔係要去柴佢台，係有一定嘅道理嘅。不過係咪全面呢？從我嘅觀察，從我嘅臨床經驗，從我啲病人反映翻嚟，似乎唔係完全係咁樣。我先同大家講講咧，就係喺我一部分嘅身體比較虛弱嘅病人裏邊咧，佢唔夠體温咧，係會瞓唔到嘅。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喺冬天，如果你係手凍腳凍嗰班朋友咧，你係夜晚咧係唔暖翻手腳，你係瞓唔到嘅。咁如果按照佢哋嗰一班引用嘅科學嘅研究所講，體温越低係會瞓得越好，有更好嘅睡眠質素嘅話，咁同我匯報有一啲咁樣嘅情況嘅病人，佢哋係咩事咧？點解佢哋反而係喺凍嘅時候瞓唔到咧？咁其實我自己親身嘅理解係，因為我都係喺手腳好凍，喺身體唔夠暖嘅時候，我係瞓唔到嘅。所以咧，我喺冬天嘅時候咧，我會腳擺一個暖水袋，肚攬一個暖水袋，再心口攬多個暖水袋，然之後捐落個睡袋嗰度，拉鏈上到去條頸嗰度，仲要喺外邊冚多一張被，將個頭咧喺個睡袋嗰度包住，剩翻個樣出嚟咁樣。當個人夠暖，我先瞓到。咁同科學出嚟嗰個研究，同佢哋出現嗰個數據係唔同喎。咁個問題出喺邊度咧？嗱，我自己發現一個現象，同埋我觀察到一個現象，喺夜晚瞓覺嘅時候，當你個頭凍，你隻腳熱或者叫暖，你就會瞓到。如果調翻轉，當你嘅腳凍，個頭熱，你就會瞓唔到。其實從一個物理現象就好簡單嘅啫。當你隻腳凍嘅時候，肌肉就會收縮。當佢肌肉收縮，你諗下，你成隻大髀咁長，佢如果所有嘅血管都俾啲肌肉壓縮，令到佢壓扁咗嘅話，喺兩隻腳嗰度嘅血管，本來可以承載到嘅血就會冇空間，就會因為喺下邊咁樣被壓迫，就會夾住咗，啲血落唔到去。啲血就會流晒喺上半身，甚至如果連你個肚都凍嘅話，你個肚嗰啲血管都會揦緊，被揦緊咗之後，又會少咗空間。咁你全身嘅血去咗邊啊？咪谷晒上半身咯，變咗上熱下寒嘅現象。當啲血谷晒個頭嗰度，你個大腦就會以為要做嘢係嘛，所以你懟咁多血上嚟俾我係嘛？咁佢咪一直處於一個十分之清醒嘅狀態咯。同埋，當你如果身體有大部分地方唔夠暖，喺一個身體嘅生命嘅一個嘅感受嚟講，就係風險嚟嘅。當你唔夠暖，佢會驚你凍死，咁佢就會讓你嘅大腦始終都係處於一個比較警覺嘅狀態。就算你瞓着咗，你都唔會瞓得冧，因為佢始終都係維持喺一個好警覺嘅狀態。但係調翻轉頭，當你個頭如果係凍咗，咁佢啲血喺度咧就會夾咗翻落去，同埋佢就冇好多血喺上面去運行，
漸漸佢就會昏昏欲睡。如果你兩隻腳同埋大髀甚至個肚都暖嘅話，佢嗰度血管擴張、肌肉放鬆，好多嘅血就可以落咗喺下邊儲備喺嗰度，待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咧，佢先至上翻嚟。咁所以咧，我自己喺我嘅臨床上面咧，我建議過唔少佢手凍腳凍瞓唔到嘅病人咧，佢用一個方法係夜晚嘅時候，讓個頭凍啲啲，個下半身暖啲啲。到日頭就調翻轉啦，讓下半身可以涼少少，讓個頭暖翻啲。咁你日頭啲血就可以泵上個頭嗰度咧，令到你有足夠嘅精神，可以去工作，可以去思考。但到夜晚咧，讓個頭涼翻少少，個身暖翻啲咁多，咁樣你個身體咧就可以放鬆去休息。咁記住喎，上邊熱，下邊凍，呢個時候係幫你提神嘅。當你上面凍，下邊個身暖，呢個係幫你放鬆、幫你休息嘅。咁呢一個係有另外一啲科學家係印證咗係真嘅。所以咧，前邊咧我提到有另一啲科學家佢發現，我當一個人夠凍嘅時候會瞓到，我喺度諗緊佢究竟係講緊邊部分凍咧？係全個人凍，定係淨係個頭凍，定係佢咁叻令到隻腳凍，個人都瞓得到咧？咁我諗可能一啲身體好好嘅人嚟講咧，佢咁樣涼涼地，整個人降咗溫，佢可能好舒服都唔出奇，可能咁樣真係瞓得好啲。但係對於身體虛弱，尤其是偏於虛寒嘅朋友嚟講咧，身體唔夠暖，你好難瞓得好。你只會令到自己不斷嘅係凍醒啦，唔夠暖，你會囉囉攣瞓得唔冧啦咁樣。咁同埋咧，你會發好多夢，因為啲血谷晒個頭嗰度。咁最簡單嘅辦法就係令到下半身暖咯，好似我咁。呢啲季節就好難叫你攬個暖水袋喺個肚或者隻腳度瞓㗎啦。但唔該你隻腳冚被啦。我唔係叫大家唔好開冷氣啊，我係叫大家你開少少冷氣量，讓你個頭同埋膊頭稍為溫度下降一啲，但係你下半身就冚住被暖啲啲。咁再都唔算瞓得好嘅話咧，腳可以臨瞓前浸下暖水啊。同一時間扭一條濕毛巾，濕溫嘅水好啦，唔需要冰水。扭一條濕毛巾敷下額頭，降一降，因為呢度係思考區。當呢一度降咗溫，佢唔思考，整個頭就會擴散開去咧，就係話俾自己聽，我而家係休息時間，我唔需要諗咁多嘢啦。咁佢就可能會瞓好啲。咁呢一啲我嘅建議，我建議俾一啲失眠嘅病人，可以唔需要開藥，唔需要食中藥、西藥嘅安眠嘅藥，佢哋都會有改善。至於改善嘅程度，當然都仲要睇佢整體身體嘅狀況啦。咁好啦，同你分享咗呢一個嘅我臨床上面體會同埋我收集咗唔同嘅資訊之後整合出嚟，可以分享俾你，希望可以幫你瞓好啲。咁我就去瞓啦。平時咧就2-3點先瞓，因為聽朝我一早要起身啦，所以而家12點幾我就去瞓啦。呢個係我睡衣。好啦，早唞，我係細細老師。